我有啲嘢真係唔抵讚嘅，呢啲嘢真係我好有意見㗎啦。邊有理由喺自己屋企樓下擺啲電單車同埋單車擺到咁嘅樣，買剩翻都係啲人哋執剩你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成套單位想揀啲靚樓層嘅，要南北通嘅，真係冇㗎。有現樓享受，即買即入住感覺，好過成日望住對面未交樓嗰種心噏啦，係嘛？Hello，歡迎大家翻到我哋嘅左鄰右里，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啦 ，Ricky。今期帶大家嚟睇嘅我哋呢度單位咧，就係我哋嘅泰豐木馬湖呢一度啊。咁我哋好多港人嘅朋友咧，就好想了解我哋嘅萬達商圈呢個位置啊，又要靚仔啦，又要價錢差唔多啦，又要現樓最好搭埋精裝修俾到你，係咪先？大家都有咁嘅諗法。咁我哋首先嚟大家了解個清楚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哋比如萬達商圈呢個位置泰豐木馬湖呢個單位，我哋想要現樓嘅就只有6期部分。但係問題最緊要咩啊？我哋6期咧得翻一套積嘅咋，109平米4房，但係得翻20零套嘅咋。佢而家每日都賣緊，咁可能差唔多冇噶啦。啱嘅都可以盡快落手啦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哋選擇嘅就只有期樓啦。咁我哋而家5期部分咧就未有現樓交付嘅，咁有大有細嘅啫。我哋可以了解下。咁如果係一定要選擇現樓嘅情況下，我哋只可以選擇翻二手嘅樓啦。OK。大家都知道喺木馬湖呢度個成個花園咧比較之大㗎，咁無論係6期還是1期、2期、3期、4期都好啦，買餸都係要去到1期、2期部分㗎啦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了解下成個木馬湖嘅周邊嘅環境。Let's go， 出發！我哋頭先咧就由我哋營銷中心嗰度出嚟啦，最近嘅位置就係6期呢個位置，包括埋5期咧都喺嗰側邊㗎啦。咁由我哋呢個6期為止條道路行駛咧，就可以直接去翻我哋嘅另外嘅東門方向。sorry 西門方向啊。咁個西門方向嗰邊咧，就係我哋現時上落街買嘢或者食飯咧，就比較之方便嘅。因為我哋而家位於我哋東門嗰邊咧，下邊底商咧就係唔係好齊全嘅啫，因為嗰邊嘅人流量差啲。嗰邊西門咧就接近學校啦。所以就嗰啲餐飲啊，包括埋我哋平時想落街買翻嗰啲新鮮超市嘅肉類啊，或者蔬菜都比較之方便。咁基本上我哋落樓去翻嗰個門口出去咧，可以解決晒我哋一日嘅3餐噶啦。我哋一過嚟呢個位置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屬於我哋2期部分啦。右手邊嗰邊咧就係別墅區，同埋我哋嘅11層總total 總樓層咧11層樓嘅小洋樓，咁嗰邊咧就屬於我哋嘅2梯3戶噶啦。佢而家嘅二手嘅價錢咧都比較之貴噶嚇，佢嘅均價都上去到成萬蚊。咁而家相對於我哋嘅5期咧，就係5期部分，我哋而家最新加推嘅5期部分咧，反而有翻些少嘅優勢，因為5期部分我哋嗰個90。我哋嘅5期部分嗰個89同埋我哋嘅99、123嗰啲超高層都係嗰隻而家我哋都係均價9500蚊，咁相比我哋嘅二手單位優勢係明顯嘅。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左手邊係我哋嘅4期部分，都係我哋高層嚟㗎。佢而家個我哋嘅價錢咧都係去到9000零蚊㗎，二手單位都係差唔多。包括埋右手邊嗰度嘅2期部分，都係去到成萬蚊嘅而家均價，所以而家呢個位置我哋個價錢咧，佢個穩定性係比較之高嘅。咁由我哋呢個門口出去就我哋嘅西門部分，左手邊係我哋嘅培文學校私立嘅。咁我哋如果係細蚊仔想翻嚟我哋嘅內地大陸呢邊嚟讀書嘅話咧，呢個私立咧都可以使用嘅。咁我哋喺國內計咧，就真係我哋喺特別大灣呢一度買翻部呢啲咁嘅電雞電單車，行駛咧出入咧就比較之方便嘅，上牌都比較之方便唔需要駕駛執照嘅呢一種。OK， 我哋而家入嚟呢個出到嚟位置咧，就右手邊度係商業一條街咧，叫做基本上我哋嚟到咧就落街嘅話，右手邊呢啲餐飲你想食咩都 OK 嘅，早餐去到宵夜都有。燒烤包括埋早餐，腸粉嗰啲嘢，價錢都好公道一碟腸粉蛋加肉都係7蚊雞嘅啫。右手邊呢個新鮮超市，咁肉類包括新鮮嘅蔬菜都有齊晒噶啦。
落街我哋日常嘅所需都可以解決晒，包括埋剪頭髮啊，都好非常之方便嘅嚇。OK， 咁啊右手邊呢間咧就係屬於一間茶餐廳啦。咁我嘅個人意見咧，呢間茶餐廳唔係好專業啊。我哋真係想好食啲咧，去翻前邊萬達廣場。我呢度步行係由呢個位置步行出去萬達廣場咧，400米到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嗱 OK， 嗱我哋向前行咧，頭先我哋係嗰個位置係西一門啦，咁啊呢一邊咧都係西門。佢個木馬路咧就分兩個西門同埋兩個東門，都可以車輛行駛入去嘅。咁我哋停低度望一望前面方向，嗱望出去真係呢度剩翻100零200米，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啊！行街 shopping， 我哋週末又嚟香港翻到嚟，使鬼去咁遠咩？直接行路出去啊，都有我哋嗰個萬達廣場。行街睇戲食飯，完全都 OK 噶啦。咁我哋由呢個西門度入去咧，就我哋一期部分。我屋企都係住呢度嘅啫，大家過嚟睇睇個環境。嗱，我哋而家入到呢個小區咧，左手邊係我哋嘅熊貓國際。咁啊，熊貓國際嗰邊咧就係比較舊啊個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全新呢一邊咧就係木馬湖啦。呢一度係一期部分。咁啊，一期部分而家就係裏邊嘅車庫啊，包括埋花，即係我哋個小區嘅花園啊，全部都係統一嘅，全部都一齊嘅，唔會話好似第二啲好多小區，佢係1期、2期、3期嗰啲全部獨立分開晒使用。我呢度係一齊使用嘅，包括埋我哋呢個樓下一期部分樓下咧，就可以直接行翻上去屋企噶啦。咁佢個湖景喺邊一度啊？湖景喺我哋嘅負一層。咁啊，負一層咧就包括埋停車位，包括埋我哋個湖景嗰啲景色。所以佢而家呢度嘅基本上就真係屬於係叫做人車分流啦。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位置，裏邊咧就係所有小區嘅已經係圍合式噶啦，裏邊係唔可以車輛行駛入去嘅。車庫就喺度入去，咁啊成個基本上我哋全部小區都係統一裏邊貫通晒噶啦。所以我哋住喺邊一層樓停落去都係一樣嘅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下成個小區裏邊佢嘅環境啊，包括埋佢嘅衞生、園林啊，各方面都係做得 OK 嘅。因為始終之前嘅物業費3個2銀紙啊，而家先至降到2個半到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呢一邊嘅所有嘅服務啊，都係我作為業主嚟講冇減過嘅嗰服務質素嚇。後邊有嘅嗱，呢一度有內地有個方便之處啊，我哋啲咁嘅電雞咁啊嚟到呢個位置停低，喺冇電嘅時候得返10% 嘅電量嘅，充個電充滿之後咧蚊幾嘅咋，所以比較之方便啊！你搭巴士都冇咁平啊，係嘛？咁我哋嚟到呢個小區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木馬湖裏邊1期部分，左手邊係我哋嘅2期啦，右手邊呢個位置都係屬於我哋1期嘅啦。咁啊，裏邊咧就係人車分流，汽車係唔可以入嚟噶啦。咁我哋只可以電動車，我哋啲電單車可以入到喺裏邊，俾大家睇下我而家住嘅樓下。我1期咧係屬於話最早期嘅啦。咁啊嚟到我哋1期，俾大家睇下最真實嘅嘢就係，我哋可以了解下最早期嘅樓宇到而家啊，我哋嘅成個大堂啊，包括埋我哋嘅車庫嘅位置，佢嘅保養程度去到邊度？咁啊，即係可以俾大家知道下個物業佢個服務質素去到邊個 level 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要選擇我哋嘅現樓啊，就可以選擇就係二手樓啦。咁二手樓泰豐木馬湖呢個位置咧，1期部分同埋2期部分咧，佢嘅價錢啊都會成萬蚊㗎。咁清水房得1期咧都要9000幾蚊啊！我哋如果係均價計，包括埋我哋嘅去到我哋4期部分啦，都要9000幾、8000幾都有，但係咧就佢個位置差啲。咁我哋特別我哋對面個熊貓國際呢個位置啊，都成20幾年嘅樓齡，佢都要成8000幾蚊嘅尺價㗎。咁我哋成個位置嚟講咧，我哋而家全新單位啊，雖然係5期加推嘅位置啊，未有現樓交付，但係佢嘅均價都係9000幾蚊嘅啫。你會點選擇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全新樓同二手樓，你會選擇點樣嘅咧？你會選擇我哋嘅二手樓單位啊，9000幾或者1萬蚊嘅均價，或者係我哋全新樓9500蚊，帶埋精裝修俾到你全新嘅，你會選擇邊一樣？咁我哋行過嗰邊睇下。嗱，我哋首先我而家帶大家睇下呢套1期部分嘅，佢嘅頭先我講嘅成個樓宇就比較之新淨啦，105平米做到南北通啊，4房單位，清水房，
尺價都9000幾蚊。嗱，作為一個木馬湖一期嘅業主啦，我有啲嘢真係唔抵讚嘅，呢啲嘢真係我好有意見㗎啦。邊有理由喺自己屋企樓下擺啲電單車同埋單車擺到咁嘅樣，美觀都已經差好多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嚟到成個咁嘅環境啊，咁樣睇落去入門口位置亂七八糟，咁最起碼整翻個獨立嘅停車位，係咪即刻個 level 提升唔少啊？我哋講得嗰啲踩，但係有啲嘢係值得讚嘅。我哋屬於係一期部分嘅業主啦，樓宇已經比較舊嘅，但係佢整體嚟講咧，佢嘅保養程度都係 OK 嘅。咁包括埋裏邊呢個位，全部都係好時正。雖然舊，但係我哋成個位置咧係冇問題㗎嚇。嗱，入到我哋嘅 lift 位呢個位置啊，咁啊屬於一期部分。成個嘅裝修啊，包括埋我哋保養程度、天花板全部睇出嚟唔似話好舊嘅嗰啲單位。咁我哋好多地方真係俾唔到嘅嘢。門口啊講得唔好啦，但係呢個位置係值得讚嘅物業方面嚇。OK， 最近有了解過我哋大澳灣樓宇嘅街坊啊，都比較啲清楚㗎啦。我哋嘅木馬湖位置啊，日日都係賣10幾套房喎。咁我哋特別有6期全新單位呢啲啊，賣剩翻都係啲人哋執剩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成套單位想揀啲靚樓層嘅，要南北通嘅，真係冇㗎。咁我哋而家唯有揀嘅就係俾翻套二手單位俾大家睇下，南北通雙露台，包括埋前後啊，全無遮擋。嗱，前面唔係嗰啲村屋嚟㗎，全部都係啲低樓層嘅樓宇。OK 嗱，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呢個位置係屬於13樓，佢總樓層先至22樓㗎咋。咁我首先一樣嘢，呢個位置係2梯4戶。22層樓等電梯都唔使咁麻煩啦。咁我哋入到嘅位置，入戶門呢個位置啊，我哋都係獨門獨戶㗎，全部屬於自己使用㗎。咁我哋嚟到裏邊，首先見嘅第一間房仔喺個位置，有入戶門位置啊，最靚仔就係呢個南北通嘅客廳。咁啊呢一邊望出去咧，熊貓國際全無遮擋，大家可以望出外邊睇下。前面左手邊就係萬達個廣場嗰邊，右手邊益田廣場，包括埋華美達酒店都望得到添，景色好 perfect。嗱，我哋講翻轉頭呢個入門口個位置咧，就係一間細房仔嚟㗎啦，但係飄窗可以打通㗎嚇。咁我哋呢度入到翻嚟呢個位置，餐廳部分、廚房先至係特點啊。佢廚房雖然係緊廚部分啦，靚仔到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位置，仲有個門口俾到我哋出翻個露台㗎。咁我哋平時我哋真係拉埋個廚房個門，呢一邊仲可以通翻風，咁個效果靚仔好多啦。仲有我哋個客廳部分嘅話咧，望出外邊一樣景色靚仔噶，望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嘅，前面就係我哋木馬湖嘅小高層啊，嗰啲係11層樓嘅啫，所以前面都係冇遮擋嘅，包括我哋全新單位都喺前面噶啦。咁我哋位置係屬於我哋嘅一期部分嘅單位，呢種南北通。105平米，即係我哋圍埋係1100尺啦。成套單位嚟講，我哋而家個 total 總價98萬搞掂㗎啦。客位喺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可以望得到，包括埋左右我哋嘅2間房仔啊，左右都2間房仔嘅格局都唔錯嘅。好仲有一樣我哋可以入翻我哋主人套間，做埋個套間俾2位嘅做到。咁啊，成個主人房嚟講，個積嚟講咧就係足夠使用咯。米8床足夠晒擺嘅呢度米8床，包括埋個啲埲牆嘅話可以拆除，我哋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得。如果我哋喺香港翻到嚟咧，人口唔係好多嘅話計咧，做翻個3房啊，做埋衣帽間 perfect 嘅。咁嗱，我呢度單位105平米啦，即係圍埋1100尺突少少。咁我哋嘅 total 總價就98萬，咁我哋個尺價嚟講咧860蚊到嘅咋，帶埋裝修960蚊搞掂㗎啦。咁我哋成套單位景色 perfect 啊！單位係我哋比較少有嘅南北通雙露台戶型啦。咁我哋啱嘅話咧就可以 follow 我，唔啱嘅繼續睇落去。嗱，頭先我哋由一期部分啦，睇完套二手單位，咁啊價錢啊啱唔啱你，戶型啱唔啱另計啦。咁我哋嚟到我哋嘅全新單位6期部分啦。咁啊6期部分有咩好處？現樓啦，大正裝修係嘛？咁我哋首先唔使我哋嘅裝修咁煩惱，咁啊由現樓就俾我哋對面嘅5期啊，都有個優勢，因為5期始終要2年先交到樓，我哋呢度即買即入住啊，買翻啲家私家電 OK 噶啦。
咁我哋呢個位置而家成套樓宇數量唔係好多，揀翻套睇湖嘅單位俾到你，好唔好？上去睇下啱唔啱你嘅心水，現場睇最實際 ，Let's go。OK 嗱，上到嚟呢套單位啦，樓層唔係好高，但係望落去咧，起碼我哋嘅湖景啊，包括埋對花園部分全部睇晒，泳池都喺對面啦。咁啊，中意游水嘅朋友仔咧，咁呢個位置啱晒啊，行過去非常之近。咁我哋平時如果買到翻嚟啊，我哋有現樓享受，即買即入住嘅感覺，好過成日望住對面未交樓嗰種心噏啦，係嘛？入到去裏邊，我哋成套單位嚟講咧，咁啊，成個客廳、餐廳部分，咁啊規規矩矩啦，咁啊望落放落啲家私都足夠晒使用噶啦。咁廚房裏邊所有嘢都帶齊晒噶，雙開嘅操作台，包括生活露台有埋，洗衣機擺喺呢個位置，起碼唔會影響我哋個露台嘅景觀啦。咁啊入門口第一間房仔，唔知點講好啦，張床都擺唔到，咁啊可能你擺翻啲自己嗰啲珍藏品 OK 嘅。咁啊包括鞋櫃呢個位置都係全部交標嘅，我哋嘅交付使用俾你㗎，全部包晒俾我哋㗎啦。門口智能鎖全部帶晒俾我哋，所以你話諗下，你個二手單位9000零蚊，咁呢度係1萬蚊到，咁你要選擇邊一樣啦？你裝修都唔止啦，講真，咁啊即買即入住。成套單位我哋入翻呢個休息區部分咧，3間房包埋呢個客位啊。第2間房仔呢個位置屬於我哋嘅半贈送嘅單位，後期你封翻個窗就變成一個房仔噶啦。咁啊做衣帽間唔錯嘅呢度。呢間房仔幾正下噶，呢間房仔可以直接推開窗就去翻我哋嘅露台位置。咁呢間房嚟講咧，真係通風效果、採光好 perfect。咁啊呢間房而家全部冇開燈噶。咁個採光方面，你自己認為啦，啱唔啱你嘅？呢度係低樓層啦，咁啊望出去成個主人房套間咧，全部有埋個窗口，採光都唔使擔心，通風都唔使擔心。主人房部分望出去都係湖景噶。咁呢套單位啱唔啱你先？你話？咁啊成套單位嚟講，109平米，即係大概1100到尾啊，差唔多1200尺單位噶啦。成個價錢嚟講咧，我哋尺價960蚊一尺。咁我頭先我哋嗰套單位嚟計，裝埋修都係接近㗎啦，即買即入住，唔使裝修煩惱啊，唔使話人哋點樣整咩瓷磚，手工得唔得？咁我哋起碼叫做現樓交付俾我哋。咁啊成套單位嚟講，我哋而家係叫做first payment 咧幾千蚊搞掂㗎啦。我哋 first payment 幾千蚊，月供咧4000到尾，5000唔到。咁啊價錢你覺得接受到嘅？就 OK 啦。如果你每月覺得係4000到尾5000唔到嘅價錢唔接受唔到咧，你俾翻啲 first payment， 俾翻多少少啦。咁你月供方面就輕鬆好多。呢套單位嚟講睇晒㗎啦。咁 OK 嗱，你睇晒成條咁長嘅片啊，最尾我起碼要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我哋從1期部分睇嘅二手樓宇啦，咁1期包括埋2期、3期、4期都好。咁二手樓宇嚟計，我哋嘅均價都會去到我哋嘅9000幾到1萬蚊。咁啊，就算係帶埋裝修俾你啊，你多少都要執翻下，都要錢㗎。咁我哋唔想考慮到呢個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考慮5期大整裝修，但係要等2年喎。咁啊2年計嘅話，佢要睇望翻個湖景單位，只有143平米嗰啲先可以睇到湖景。咁包括埋我哋嘅細積單位睇唔到湖景㗎嚇。咁我哋又要睇湖景，又要現樓交付帶埋整裝修拎包入住效果，選擇翻呢個6期係冇問題㗎啦。咁啊6期部分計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即買即入住，包括埋我哋入住率非常之高㗎，望向對面全部都已經入住晒㗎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真係可以選擇嘅樓宇係唔多㗎啦。Anyway 嗱，睇完條片對於你有所幫助啊，記得點翻個免費 like 支持下我。最緊要係subscribe埋 channel 喎。咁如果你要對於惠州嘅樓市，包括埋任何資訊，要了解任何嘢嘅，隨時可以揾我。OK，拜拜。